小朋友點解你會咁中意玩鐵斗嘢？因為玩鐵斗對我嚟講會有好有耐性，有耐性得嚟，你平時做嘢都唔會咁急，你會有耐性啲做嘢，慢慢做，唔會做得咁快。原來係咁，咁你中唔中意跳舞啊？你中意跳咩歌？你跳一隻嚟睇下。我中意跳舞，我可以跳一隻俾你睇嘅。大家你哋覺得會係咩歌啊？你想留言睇下啦。咁我都想留言 check 下先係咩歌。咁你除咗跳舞、踢球，咁你仲中意啲咩？我知啊，你中唔中意打籃球或者踢足球啊？中意打籃球，但唔中意踢足球。點解嘅？因為你踢足球，你會踢到你腳好攰，咁之後你會行唔到路，然後你踢籃球，你打籃球嘅話咧，你最多會整親隻手啦。咁你都好過冇得行路啊！咁你打籃球嘅話，你寫唔到字，冇得交功課咁點啊？我都唔知喎。咁你冇得交功課，定係你唔想返學啊？我都亦都唔知喎。梗係兩樣都唔要，唔中意啦。你搞到冇得返學，又要做返超級多功課，咁你之後又點樣溫習考試呢？咁又點樣溫習考試呢？你都講得有啲道理喎，咁我跟翻你嘅道理啦。大家今日講完啦。